lazy days, my hands in the days. Each day spent like a fireplace, but hope flickers in these darkest days. I missed it all in these darking ways. My hand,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My hand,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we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hold it down. Never gonna drag me, fortune will protect me. Best looking at me, attacking you, good to see. 媽咪，我幫你啊。好啊。爹哋啊，用呢個啦，支舊牙刷攞出嚟抌，啱啱好。麥志雄，警方而家以香港法例第339章殺人罪行條例正式落案起訴你。我哋會帶你進行案件重演，每一名死者、每一個犯案細節，你都要交代得清清楚楚，明唔明白？Lucky! Come to Papa!
志雄完成墮樓案案件重演之後，將會被押送去下一個案發現場。連跨25年嘅連環殺人案疑犯麥志雄早前落網，啱啱上中毒大廈進行案件重演。警方將會公布最新消息，本台會繼續跟進。依家佢頭馬盲標，接收晒佢啲生意，正正就係做緊黑鬼添當年做嘅嘢。而家風聲緊，咩都唔喐住，尤其你啊，低調啲。喂，呢度好齊，戴黑超做咩？阿 Sir， 我盲㗎，唔帶超亂睇嘢。阿彪，過嚟。講對唔住 Sorry Sir。喂，我見到盲標喺現場啊，執生。盲標喺附近。好住。Cover， 我cover。小心！後面天台。輝仔，上頭車，陣區大增麥志雄，其他人 cover， 走。小心啲！飲啖水啦。呢段時間好好休息，好好養傷。你話你係咪有病啊？幫個反擋子彈，你知唔知幾危險啊？醫生話爭少少，連隻手都可能保唔住。唔係啊，我嗰次咪喐啊！爸爸，警察咪喐，殺手擺頭。Madam， 我冇做錯事喎。爸爸你去邊啊？瑤瑤好驚啊！一陣間瞓覺覺，瞓完覺覺一擘大眼咧，就會見到爹哋。睇住個傷口。Yes, madam。張 Sir， 食得咁開心，真係冇事啊！麥志雄點啊？大腿中槍，冇大礙。咁我揾到2個槍手。死咗嗰個係職業殺手，冇咩線索跟到。走甩咗嗰個仲跟緊。咁子彈呢？我揾到資料。查過 rifling， 應該冇 record。咁線人呢？睇下槍佬邊個出槍都好啊。你交俾我去跟啊，好好地唞下，冇咁搏啊！做警察咩年代都要搏㗎啦。我明啊，做警察咩年代都要搏，但你幫個傻佬擋槍，值得咩？仲有啊，你而家唔係自己一個，仲有多個人要顧啊！對唔住啊，要你哋擔心。我由93年嚟到呢度，而家嘅目的只有一個，就係破案。
而家同成單案有關嘅人死係一個又一個，淨得麥志雄咋。如果佢都死埋，我成條線斷晒。我一定要保住佢。仲有要揾到共犯，如果共犯真……如果共犯真係陳法醫嘅話，你同 Dr. Chow 都有危險。我爹哋嘅報告出咗嚟啦，喺佢之後查一攞嘅 DNA 同瑞士刀上面嘅血跡唔 match。我爹哋唔係兇手。DNA 對比出嚟嘅兩名男性，唔係麥志雄，都唔係陳法醫，即係話我哋之前嘅推斷唔成立，佢哋冇可能係共犯。家傑，呢壇嘢輿論太大，上頭好興，而家可能要調你去隔離添。你唔好理呢單 case 住，有我上司講，俾啲時間我，馬上嗰邊我會諗辦法。做咩啊？你睇落去呢排壓力好大啊？咁你都睇得出啦？梗係啦。你唔計聽個犯啊，打家劫舍，犯犯做齊，但係偏偏捉佢唔到。唔係捉唔到，係仲未捉到啫。好似我哋行呢條斜路一樣，都唔係一步到頂，何況捉賊，係咪啊？做咩？你等我一陣。嗱，呢個俾你㗎，我特登去黃大仙俾師傅開個光㗎。咩嚟㗎？保平安㗎咯，話你知帶咗上去就唔準除㗎。你以後喺呢個世上就唔只得我一個親人，你多咗呢一個老公啊。就算幾灰都好，最多頹半日，點都要頂住。收到。喂，海晴，我再抄個大方案嘅死者名單，有個叫賴永橋嘅女大學生，可能係麥志雄嘅補習老師，你幫我起下佢個底。哇！啱啱先死過翻生，又諗住查單 case 啊！咁早揾我，係咪有料到？喂，老哥，你幫我反擋子彈喎，揚開晒㗎啦！而家有記者想同你做個訪問，咁我就過嚟揾你咯。唔好煩我，都估到你㗎啦！以前破幾大單案都好，你都唔願做呢啲嘢。
不過有啲嘢避唔到喎。我頭上嚟探你喎。馬 Sir， 係啊，佢話前線同事嘅安全係佢最 concern 嘅喎。係咪有記者嚟幫我影相啊？唔好搞我啦！得啦，總之我幫你推單訪問㗎啦，都係嗰句啦，唔好再查。我走啦。個訪問我做。你好，陳 Sir， 多謝接受採訪。中槍之後咧，身體狀況如何？時運高死唔去啦。不過今次件事咧，社會有啲爭議性，有啲網民話啦，警察幫罪犯擋子彈好傻，但係甚至乎有話你英雄喎。陳 Sir 啊，你點睇啊？哦，今次個狙擊手咧可以被擊到，我又保護到個證人咧，其實幕後嘅功臣就係我老細，我上司啊，馬 Sir。馬 Sir 個咧，如果唔係馬 Sir 有兩手準備咧，及時通知我，我阻止唔到槍手，到時死得人多啊！各位記者朋友，我話調兵排陣嘅啫，最重要前線嘅同事肯搏命，同埋執行我嘅指令。最重要都係馬 Sir 你用兵如神啊嘛，俾我復職。不如幾位阿 Sir 一齊影張相啦。好啊，你企中間好嘛？係陳 Sir， 望呢邊啊，望呢邊啊，呢邊。好，陳 Sir， 望呢邊啊。好嘢啊！望過嚟呢邊啊。呢個公仔200磅，同嚴華嘅體重一樣。你同麥志雄嘅身形差唔多啊！唔理你啊，用盡所有辦法抌佢落去。Yes sir。抌多次。輝仔，今次你兩個一齊掉落去。琴日麥志雄案件重演，佢上嗰條屍喺邊啊？白色位置。就係呢個位啊？係。但係當年阿嚴華條屍係搭喺個位喎。當時我問過麥志雄，佢話因為啱啱去過2次案件重演，所以有啲攰。冇咩力孭起個假人，有啲攰。嚴華200幾磅喎，麥志雄又矮又瘦，食飽飯都抌唔到呢度啦，係嘛？起碼有2個人啦。啱啊，所以睇嚟麥志雄寧願自己頂晒，都要保護佢個共犯。點樣先可以令佢講真話？抄唔抄到賴永橋啲料啊？有，都係背景資料，轉頭 send 俾你。呢度邊度有好食嘅肥叉飯？嚇？肥叉飯啊！點啊？啲涼房啲飯唔啱食。嗱，我打個好嘢俾你食啊！點解要幫我擋子彈？食完飯話你知，淡茂茂唔啱食，肥叉又唔啱食，
係咪要補習老師陪你食？你至啱啊！不過可惜啦，咁早就走咗，好多夢想都實現唔到啦。我起過佢底啊，叫賴永橋，景順大廈大火其中一個死者。聽講佢讀書幾好喎，會考幾條 A 喎，4 A 1 B。會計畢業，精算，港光啊！港光，有冇帶你去大學禮堂行個圈啊？佢係戲劇學會嘅副主席，帶我去大學睇佢彩排。演咩戲啊？説謊的女人，嗰年佢仲攞獎，女主角兼導演。哇！你條友平時又忽下，估唔到你嘅記性係幾好喎！講嘅嘢同個報紙一 Q 模一樣，你又冇錯啊，係份報紙錯咋，報紙報錯料啊！佢攞獎嘅係第8宗罪，賴永橋唔係你個補習老師。我睇過晒你嘅案件重演啊，幾好啊，冇乜甩漏啊，但係有樣嘢你做錯咗喎，你抌嚴霞落街個位，同當年係有偏差。你冧張家健，除咗憎佢，你要誤導警察調查嘅方向，你要全世界知道係你殺死所有人，你一個人要攬晒上身。你究竟同大火案有乜嘢關係？你點揾到佢哋？仲有肚上面嗰條疤，係你自己畫自己嘅。要報仇嗰個唔係你，係個補習老師。你做咁多嘢，又要坐監，命都唔要，值得嗎？你幫我擋子彈，就係要保住我條命，就係為咗知道真相，咁又值得咩？值得，值得。其實我同你好似，你要保護你個補習老師，我要保護我老婆同個女，都冇錯㗎。錯就錯在你企錯邊啫嘛，我係兵，你係賊，班友冧得你，就冧得佢噶啦。你鎖住喺度，點攬佢啊？話俾我知，補習老師係邊個？你要講啊！你要講俾耀 Sir 知啊！老師真係會死㗎！冇時間啦，佢條命倒咗緊啦。
快啲諗喎，話個名俾我知。我哋要將衰人個名話俾葉 Sir 知，葉 Sir 一定會拉咗佢㗎。軍械法證科份報告出咗，證實射中家傑嗰粒子彈同2年前一次黑幫火拼揾到嘅子彈，佢哋嘅來福線係一模一樣，相信係嚟自同一支槍嘅。之前有冇記錄嘅？單嘢係反黑跟開，啱啱先講啲料俾我哋。呢單嘢我有印象，當年聯記嘅盲標同閹雞爭地盤鬼打鬼，搞到7國咁亂。盲標，家傑都提醒過我哋，盲標當時都喺現場。如果係咁嘅話，我哋分2 team，一 team 人查盲標，一 team 人查麥志雄嘅共犯。家傑對過麥志雄，佢話佢嘅補習老師唔係賴永橋，而係另有其人，所以想報仇嗰個唔係麥志雄，而係佢嘅補習老師。照咁推斷落去，警訊大火嘅死難者，好有可能有補習老師嘅親人。啊！我記得大火案之後，有機構成立咗一個慈善基金，所有受害者嘅家屬都可以登記，可能補習老師都有份。咁你同神機去查呢個基金，叫埋海晴同家傑去跟盲標，出發做嘢先。Yes sir。莊小姐仲忙緊啊，麻煩2位坐入邊等等。唔該。唔使客氣。兩位阿 Sir， 唔好意思，開會遲咗。唔緊要，多謝你抽時間見我哋。莊小姐，我哋想你提供有關警訊大火慈善基金會嘅受惠者名單，同埋過往嘅活動記錄。但我哋見你一直唔覆，所以想親自了解下。兩位阿 Sir， 基金會嘅成立係幫助警訊大廈火災受影響嘅家屬。嗰張受惠名單涉及佢哋私隱權。我作為基金會嘅 CEO， 係要了解資料嘅用途。坦白講，其實呢份名單係同一宗連環殺人案有關。莊小姐，你應該有留意麥志雄單新聞啊？有，佢唔係兇手嚟嘅咩？拉咗人仲查咩？詳細嘅情況唔方便透露。我明白啦。一陣叫秘書 copy 俾你哋。唔該晒。張 Sir， 你哋要嘅資料。唔該晒。好多同事仲等緊莊小姐開會，唔方便送2位啦。冇問題啊。我送你哋。啊，係啦，有冇單張可以望下？哦，隨便啦。唔該晒。唔使客氣。啊，呢個女人都幾多煩數啊！張 Sir， 真係諗住做 SPA？ 我嗰個好熟。之前家傑跟蹤石太去到嗰間 gym room， 同一個集團嚟 ，logo 一模一樣。早晨，石太。跟住咧 ，Yes sir。海晴，你跟盲標跟到咩位置啊？差唔多到清水灣迴旋處。莊曉華都係呢個方向，佢哋可能約咗見面。
海晴，你剔萬標，我剔莊曉華，我哋送佢大頭。收到。點啊，莊小姐，你做嘢唔乾淨，有手尾喎。嗰個癲佬俾警察拉咗，累到我都俾人夾住。大家最近做嘢小心啲。如果唔係石達志嘅人做嘢咁魯莽，我哋而家都唔使搞到咁被動。最近風聲好緊，你啲生意停一停先，搞掂你自己先啦。我啲嘢唔使理你。莊曉華喺30年前只係一個普通嘅地產 sales。喺啲舊區專做啲二手樓、二手鋪嘅買賣，但係短短幾年之後，佢嘅生意做得越嚟越大，成立埋自己嘅美容王國。咁佢當年會唔會都有份參與收購景順大廈？好有可能。佢今時今日係 celebrity， 成日參加啲慈善活動，喺商界都算係有頭有面嘅慈善家。上次我咪跟石達志個老婆去嗰健身房嘅，就係呢個女人開。我懷疑嗰個 hard disk 就係佢派人攞走嘅。照咁睇，呢個莊曉華嘅 ranking 應該幾高，甚至喺石達志之上。咁即係佢一直都監察住麥志雄啦。唔單止莊曉華咁緊張，包括幕後老闆都驚麥志雄向警方爆佢料出嚟，所以揾萬標滅口，但係衰咗。或者麥志雄知道幕後老闆係邊個，不過佢就冇喐手。有可能係想留翻俾補習老師報仇。犯罪嘅人係唔可以凌駕法律執行私刑。我哋要及實麥志雄，唔好俾佢走甩。Yes sir。你要講啊！你要講俾耀 Sir 知啊！我要諗下，我要時間諗下。老師真係會死㗎！我條命係老師嘅，如果你覺得我條命係有用嘅話，你都可以攞去。仲有一步就成功。我哋要追衰人個名，話俾耀 Sir 知，耀 Sir 一定會拉咗佢㗎。你咁樣係出賣老師啊！你唔講，我講。我寧願出賣老師，佢起碼唔使死啊嘛！你知唔知我可以殺咗你啦？你今次真係好驚啊！你驚你再保護唔到任何人。你而家變得好弱啊！點啊佢？佢嗰個情況唔好穩定啊，成日喺度自言自語。咁樣即係出賣老師啊！收成啊！收成！喂，做咩啊你？喂！你都幾錫啲狗喎，為新鮮豬骨仲買埋斬骨刀，咁等本啊！以前餵佢哋食雞胸肉㗎，諗住啖啖肉啊嘛。不過咧後來先知道啊，咁樣對佢哋骨骼發展唔好啊，特別係佢哋啲牙會退化㗎。佢咪豬骨咯，連骨連肉，俾佢哋練下嗰啲牙，遇到敵人嘅時候咧都識得反咬啊嘛。咁啊，好似細個讀書咁。練到啲牙咁有力，用嚟咬得同我隻耳仔啊！不過你又好彩啊，狗咬到人，俾人捉去人道毀滅；你咧，俾人捉入青山嘅。青山環境唔錯啊，我當度下假啫嘛。一場入到去，有冇拋翻支懵仔針啊？有。咩感覺啊？溫溫頓頓咯。痴痴呆呆咁咯，
有時候會嘔，有時會抽筋，嚴重起上嚟啊，死人㗎！哇，聽落都幾得人驚。唔驚，咪當放鬆下啫嘛。係咧，兩位 Sir， 你哋做嘢咁大壓力，可唔可以整翻支啊？估唔到麥志雄嘅情況咁差，精神病人嘅幻覺通常比較 negative， 記住唔好俾佢傷害到自己。其實你唔應該俾陳家傑見佢，咁樣會 trigger 到佢嘅情緒。之前家傑幫麥志雄擋過子彈，都算救過佢一命。我覺得而家麥志雄對家傑嘅態度有啲轉變。點都好啦，自己小心啲，知唔知啊？記唔記得我哋20幾年前嘅食樓？記得。你唔好癲得咁勻循啦！哎呀，我唔該你啦。好啦，冇嘢，你有病睇醫生啦。你知唔知對付欺凌你嘅人點先為之最好嘅方法？喂，你喺度嘈咩嘢啊？尋晚咩事啊？你尋晚又發癲，冚頭埋牆啊！尋晚陳家傑係咪嚟過啊？係啊。我要見佢。